大家好啊！今日來到廉江我看嘅全市嘅住房喺度練動，嘅天氣係鹽山邊上放燈水，嘅天氣係熱水嘅，嘅天好重風吹氣嘅天，走下左邊青龍上啦，左邊青龍。嘅竹山呢喺撈骨頭嘅竹山，徐州街坊，淺茶。右邊泡芙嘅水，右邊嘅水全部歸塘嘅喎，右邊泡芙從產婦來，嘅高龍啊撈個高龍啦，高龍啦，春天過嘛，屋企人呢五頭個，屋企人呢五頭要賣2-3萬泰。最多個5條來做送裝貨，全市嘅路次住款啦，嘅住山喺嗰個啦，嗰個後面啦。冬天有冇練動？嘅鑽甲片，後靠就加甲片啦。黏麥你就撈個黏麥啦，黏麥就撈個黏麥，春天過麥嘅，就撈個過麥。淺草產婦。鹽山邊上。